大家好，我是陈立君。日本时装品牌 Uniqlo 的母公司信销集团今日以香港预托证券 HDR 形式在联交所挂牌，公司还特别限量发售福袋庆祝上市，吸引不少市民和投资者的关注。和一般上市的新股不同，信销集团今次上市并没有公开招股集资，那为什么公司会选来香港上市呢？Uniqlo 社长刘井正说，今次在香港上市是希望在大中华以及亚洲市场提高知名度，公司亦希望透过今次上市吸引更多国际投资者。睇翻信销集团 HDR 今日嘅表现，曾经见过36蚊，比开市价高超过25%。不过之后走势回软，收市报28.9，只系比开市价高1%。咁你又会唔会考虑买入呢只股票呢？即係我都有買過啲衫，其實我都覺得中意嘅。其實佢啲質料又好好啦。咁我覺得如果去嘗試嘅，都會留意一下咯。未考慮過喎，因為佢淨係賣呢啲，好似嗰個銷售都唔係咁乜嘢咯，即係比較普遍啲咯。有基金經理就認為，投資者可以考慮買入信銷集團作為長線嘅投資。佢有一個即係相對嚟講比較意外嘅成功啦，就係因為佢。即係交易嗰個手數其實係細咗好多咯，因為同其他 HDR 比，其他 HDR 可能佢哋原先嗰個交易嗰個成本，即係每一手嗰個成本咧，係同原有市場嚟講係冇優勢嚇。但係呢一個就有一個明顯嘅優勢喺度，所以對於散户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吸引力咯。因為你喺東京嘅話，你一冚就要20幾萬先至入到場，但係喺香港咧，你就只需要8000蚊就可以買。咁所以對於小投資者嚟講有幫助嚇。即係佢哋個營運能力係好強，咁我覺得如果你咁諗嘅話，即係你可以博佢係另外一間好似 Sarah 咁嘅 size 嘅嘢咯，最終係，咁就變咗你都可能喺未來嗰5-6年嚟講，可能再翻多，唔好太誇張嘅話，三翻都有啲機會咯。咁樣我覺得可以長揸咯，其實係。黃國英又話：要分析信銷集團嘅潛力，可以留意下佢喺中國市場嘅增長速度會唔會達標。另外，投資者亦都可以留意下公司嘅毛利率同會唔會收購新嘅品牌。今集嘅時間又夠啦，下集再見。